飽飽，好滿足啊！喂，你得唔得㗎？食咁飽，我哋呢一集好多間神母牛要拍㗎喎。點會唔得啫？我呢啲黑洞嚟㗎嘛。我唔係驚你飽啊，我係驚你話肥翻嘅。你知成日話減肥㗎啦，你。你啊真係同我放心啦。其實好多觀眾咧都話，我3月減完肥之後咧，一直仲拍咁多美食節目，但係點解都唔會肥翻，仲好似瘦咗嘅咧？其實好簡單，因為我用咗呢一個 Hola Plus 腸腩清啊。其實大家有冇發覺咧，有好多女仔咧，佢好瘦啊，但係咧成日都話佢有個肚腩仔喎。其實咧就係因為宿便太多啊，所以想減肥，尤其是減肚腩，一定要排宿便排得好好先得㗎。大家知唔知道咧？其實咧最健康嘅身體咧，同埋你每一日食幾多餐飯咧，就應該要排幾多次便。咁你一日食3餐飯就應該排3次。但係其實有邊一個做到咧？所以我就揀用咗呢一隻 Hola Plus 嘅腸腩清。我食咗佢之後咧，唔好話一日3次啊，一日咧2次咧係基本有嘅。我每一日排便嘅時間咧都好定時定候喎。想知道呢個產品有冇效？睇我就知啦。我真係3月份咧減完肥之後咧，到而家食咗咁多嘢，但係我真係冇肥翻，仲要係真係個肚腩係越嚟越瘦。因為真係清呢一個宿便咧係清得好好，尤其是女性啊，好多女性咧都會有排便嘅問題，所以成日都會有肚腩仔咯。大家睇下我呢條裙啦，呢條裙其實咧就係我3月拍完嗰一條減肥片之後去買嘅。而家你睇下仲鬆咗咁多，你減完肥之後要 keep 住唔好再反彈啊嘛，所以呢一個益生菌真係可以幫到你，可以幫我哋食咗嘅嘢，所有嘅宿便都排得乾淨淨。同埋大家都知道咧，喺日本有好多通便丸啊，但係嗰啲通便丸咧都係有藥嘅成分喎。我有一個朋友咧都試過啊，佢嚟日本咧買咗個通便丸翻去咧，就話俾我聽啊，跟住我幫佢一睇，原來其實就係第3類藥物嚟嘅，即刻嚇到佢傻啊！因為咧食得藥多都係對身體唔好噶嘛，所以我絕對建議大家試下呢一個腸腩清啊，因為佢咧係絕無任何藥嘅成分喺入邊，安心可靠，而且仲要係日本製嘅。Hola Plus 嘅腸腩清，佢係科研證實嘅植物乳桿菌 GKM3，幫你增加脂肪排出量130%。佢仲係專利益生菌，有效減少內臟脂肪，含有呢個谷聚纖維同埋呢個塔拉膠，養好菌，改善腸漏。市面上好多益生菌只係得50至到100億嘅啫，但係佢每包有足足300億咁多，多過市面上好多嘅益生菌。佢仲有呢個抗熱抗酸技術，確保啲菌真係直達腸道啊！同埋啊，2歲以上嘅小朋友同埋孕婦都可以食得㗎，絕對安心可靠，好嘢嚟㗎！嚟緊11月7號至到20號去萬寧買呢個 Hola Plus 嘅腸腩清，仲有今年最後一次嘅置底優惠啊！買5送1，平均每盒只需要249個2啫。揾埋呢個 promoter 姐姐，仲會有額外嘅贈品送添啊！呢一個產品每一次做特價咧，都好快3兩日就會俾人搶晒貨㗎啦。但係今次我哋 Joy TV 嘅觀眾咧，有專屬留貨優惠通道啊！大家快啲 click 入下面 info box 條 link 度，或者 scan 畫面上邊呢個 QR code 揾 promoter 姐姐幫你留貨留禮物啦！